歡迎大家收睇加拿大多倫多以北生活分享 North of Toronto Live。今集我會帶大家到多倫多附近地區遊覽，會去加拿大安大略省著名景點多倫多周邊城市 Peterborough 彼得堡參觀 Peterborough Lift Lock 水閘啊！呢個水閘有啲咩咁特別，同埋有啲咩世界之最呢？一陣分享俾大家聽啦。你哋 subscribe 咗我嘅 channel 未呢？如果未嘅話咧，就可以請你撳個 subscribe 就係訂閱我嘅 channel 啦。好，今次由多倫多地區出發，一到達彼得堡咧，就先去 Peterborough Museum and Archives 博物館嗰度攞啲旅遊資訊。問完嘢咧，就好快咁揸幾分鐘車揸去 Peterborough Lift Lock 彼得堡水閘呢個地方睇睇啦。今日水閘旁邊嘅訪客中心咧就唔開門啦。我泊低咗架車之後咧，就可以即刻見到條運河啦，同埋可以睇埋個水閘呢一陣。訪客中心冇開門，反而喺 Museum 博物館嗰度問到，根據今日嘅船 schedule 咧，今日啱啱早前咧已經有一班觀光嘅旅遊船已經喺呢個 Peterborough Lift Lock 水閘嗰度經過啊！嗰位叔叔仲好似話係今年最後一班添啊，所以專登嚟睇下仲有冇船經過啦，同埋影相留念嘅。呢度就係最出名嘅地標彼得堡水閘 Peterborough Lift Lock 啦。先簡單介紹彼得堡呢個城市啦，跟住仲會分享埋多啲關於呢個彼得堡水閘。今次揀咗嘅旅遊目的地呢，就喺 Peterborough 彼得堡，位於加拿大嘅南安省，其實都係屬於安大略省嘅中部喎。佢離多倫多東北大約125公里嘅一個城市啊。其實 Peterborough 人口都唔少㗎，喺最近2016年嘅人口普查嗰陣時咧，就係81000幾人啦。連埋幾個周邊區域人口已經超過10萬人㗎啦。之前我以為咧彼得堡係一個鎮仔啦，或者小鎮，其實唔係啊，已經係一個城市啦，再唔係一個小鎮。反而好奇怪，位於約克區嘅 Newmarket 新市咧，人口而家已經有成9萬人㗎啦，但仍然都係屬於一個鎮 Town of Newmarket。當然，如果有機會嚟彼得堡遊覽咧，就一定要嚟呢個重要嘅打卡位旅遊景點好去處，就係 Peterborough Lift Lock 彼得堡水閘啦。呢個係加拿大好出名嘅水閘啦，船隻升降台啊，仲係全世界最高雙塔水力驅動船水閘啊。今次除咗係睇船嘅水閘同埋對出運河有冇船準備過閘，而家仲係秋天季節啊，仲可以喺呢度做加拿大嘅熱門活動，就係賞楓。呢個名勝又係叫做 Trent Severn Waterway National Historic Site。今日嚟 Peterborough 旅行呢，正係遇上加拿大嘅 Thanksgiving Day 感恩節假期啊！但係見到旅客都唔算多啊，可能因為加拿大同美國仲未完全通關啦。如果由美國嗰度揸車過嚟呢，最近就係由紐約州嗰度嚟啦，可以由多倫多或者 Kingston 嗰邊嚟啊。過關之後大概揸多2個鐘到一到啦。如果我哋由多倫多市或者約克區，例如 Newmarket 或者附近嘅地方出發，揸車經主要大路向東行呢，如果唔塞車嘅話呢，大約1個半鐘到車程就可以到達 Peterborough 㗎啦。其實唔算太遠啦。我啱見到好多樹葉已經落晒葉啦，因為而家係秋天，踏入10月份啦。今年南安省嘅秋天真係特別暖啊，有時晏晝成20幾度啊。滿地都係黃色嘅楓葉啊，紅色嘅就比較少啲，好似就冇乜紅色，就主要都係黃色為主啊。好多人如果中意睇賞楓咧，就會選擇北上去 Algonquin Provincial Park 嗰度睇啊。但係聽講今年睇冇往年咁靚啦，始終今年比較暖啊，啲樹葉都未變晒色就落晒地啦。今次係彼得堡水閘，除咗嚟睇船之外呢，仲有意外驚喜啊！估唔到仲可以賞楓，欣賞好多轉咗黃色楓葉嘅樹葉呢，鋪滿喺地度，加埋水閘河流嘅景色真係好靚啊！有啲人就會中意大自然咁樣攤喺啲樹葉堆嗰度影相啊！河流上面其實呢條運河嗰度呢，仲可以見到有啲 Canada Goose 喺度游水啊！雖然聽到今日早前有一班觀光船喺呢個水閘嗰度經過啊，仲係今年最後一班添啊！第一場嚟到，梗係等下睇下有冇其他船經過啦。今次終於俾我等到啦！
雖然今次嚟 Peterborough Lift Lock 嗰度 miss 咗，見唔到由船公司開出冇耐嘅觀光遊覽船啦，但起碼今次都見到運河裏邊有幾隻私人嘅艇仔駛過啊。然後再睇清楚啲，就係只得2隻私人艇咧，就唔係幾隻啊。雖然場面唔算震撼，但係好過冇啊。我聽其他遊客講咧，就時不時都有呢啲私人艇喺呢條運河度經過㗎。同埋要睇埋當時河面嘅水位啦，再決定啲船隻可唔可以到駛過啦。等我再分享多啲俾大家聽呢個水閘同埋船隻升降台啦。原來呢個位於多倫多周邊城市彼得堡 Peterborough Lift Lock 有個世界創舉嘅喎，佢係目前世界最高雙塔水力驅動船水閘啊！呢個水閘係高19.8米啊，睇落去又唔算話超級高啊。反而最估唔到嘅係可以升降嘅船台可以塞滿好多架船隻啊！講起場面誇張呢，之前有一單新聞咧睇過，就係2017年有一日呢，就有多達328架獨木舟同埋皮艇同時塞滿呢個 Peterborough Lift Lock 兩邊嘅船升降台啊！我睇過啲 video 咧，場面非常之誇張，好震撼啊！彼得堡水閘歷史其實已經好悠久㗎啦，1904年落成。Peterborough Lift Lock 係喺 Otonabee River 奧多拿比河河畔啊，其中呢一部分呢，就喺長386公里嘅 Trent Severn Waterway。我哋見到呢個水閘下邊嗰條 Canal 運河水道呢，連接咗 Lake Ontario 嘅 Trenton 同 Lake Huron 同埋 Georgian Bay 嘅 Port Severn。沿途路經最少有44個水閘啊，而彼得堡水閘呢，就係第21號 Lock 21。再行近啲睇真啲嘅水閘啦，想簡單介紹一下佢係點樣運作㗎啦。其實水閘咧係屬於水壓升降式啊。呢一類船閘咧係英國人設計嘅喎，用咗一種平衡系統，利用平衡力原理咧去調整水壓啊。當水壓被調整之後咧，就可以令到咧一邊嘅船台上升，而另外一邊就下降喎。當下降嗰邊嘅平台咧就剛好停喺運河嘅水面嗰陣咧，水閘門就會打開㗎啦。咁當然水閘門打開嗰陣咧，水就可以流入船台嗰度啦。咁見到早前有船用過呢個升降船台啊，所以個台底咧仍然有水滴緊出嚟啊。再講返水流入咗船台之後咧，船咧就可以開入平台㗎啦。之後咧就可以慢慢上升啦。另一邊咧原本上升咗嗰一邊就可以咧俾船進入平台，然後就慢慢下降啦。早前提及過彼得堡水閘高度係19.8米啦，水閘用咗水閘升降式原理咧，就可以令到有近20米落差嘅兩邊船隻可以咧再接運河水面繼續航行啦。今次唔好執輸，行埋條小路入埋去水閘入邊嗰度了解一下啦。呢度就係已經係水閘入邊㗎啦，條路比較窄啊，同埋有啲水氹比較跣行，嗰陣時要特別小心啊。我上網就查到，正正就係呢個水閘入邊嘅地方係有鬧鬼㗎喎。通常喺好黑掹掹古舊嘅地方都梗有啲鬼故事啊。如果有興趣咧，可以不妨上網抄下呢度啲鬼故事聽下啦。喺呢一個位望翻落嚟，運河都幾特別啊！原來都幾高㗎喎，成20米啊有近。車路嗰度時不時都有車同埋巴士經過㗎嘛。我記得有啲遊客咧專登咧喺運河對面嘅地方，喺路旁泊低架車咧，欣賞運河同埋水閘嘅景色啊！唔知呢度夜晚黑恐唔恐怖嘅呢？反而我驚叉錯腳唔小心跌咗落條運河嗰度添啊！各位運河呢條運河 Trent Canal 最早嘅功能係運輸，而家嘅功能呢就係攞嚟旅遊啊，俾啲觀光遊船經過。細嘅船呢就可以載幾個人啦，大嗰啲可以上成過百人添啊！好上返嚟呢，就見到多倫多地區周邊好去處嘅 Peterborough Lift Lock 嘅大牌啦。呢度真係好啱一家大細嚟睇船啊！好多小朋友都中意特登嚟睇船啦。之前提到呢度今日閂咗啦，其實呢度係1980年代落成水閘旁邊嘅訪客中心啊。如果開嘅話呢，就可以了解更多關於互動嘅水閘船台操作模式啦，同埋見習歷史文物展示嘅資訊啦。如果有興趣嘅咧，可以上畫面上面嘅旅遊景點網站揾更多旅遊資料啦。
離開水閘就大約揸5分鐘車返去 Peterborough Museum and Archives 博物館參觀啦。呢間係小型博物館，入邊唔算大啦，又唔需要俾入場費㗎。行去裏邊咧可以學習加拿大嘅歷史啊，有時間真係可以行一轉啊。最後都想建議俾大家，如果有興趣睇呢啲限定時間船隻過彼得堡水閘咧，最好就先上網 check 清楚個船期 schedule 啊，因為唔係成日都有呢啲大船大嘅遊覽船經過水閘㗎喎。如果更加有興趣想遊埋船河咧，仲可以預先上船公司嘅網站嗰度買埋飛啊，可以坐埋喺入架船嗰度感受到嗰個升降台點樣升降啦，同埋睇埋啲運河同埋水閘嘅美景啊！呢度仲可以上埋一課咧，睇埋彼得堡同埋加拿大嘅一啲歷史啦，真係好有意思啊！仲可以睇下呢度有啲咩紀念品，有興趣可以買返屋企啦。今次嚟 Peterborough 嘅旅程愉快啊 ！Peterborough Lift Lock 絕對係值得到此一遊嘅好地方啊！我會繼續努力發掘多啲，尤其是喺多倫多地區嘅好嘅旅遊景點啦。我好中意呢幅畫船嘅畫，令我諗起彼得堡運河啊，要拎返屋企留念啦。希望你鍾意睇我呢一集關於彼得堡運河啦，請你繼續支持我啊 ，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，我哋下一集再見啦。Thanks for watching 加拿大多倫多以北生活分享。